好啦，各位歡迎收睇2025年9月22號星期一夜晚9點40分嘅颱風速報，現時時間係9點42分。天文台喺啱啱嘅9點40分改掛3號強風信號。咁我哋而家睇風號先睇。由於華家沙靠近廣東沿岸，本港風勢將逐漸增強。天文台喺今晚9點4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預料本港聽日稍後天氣開始急速轉壞，天文台會考慮喺聽日下晝1點至4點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。星期三天氣持續惡劣，吹烈風至暴風，離岸及高地可能打颶風，有頻密狂風大驟雨，可有非常巨浪同湧浪，市民請遠離岸邊及停止所有水上活動。受顯著風暴潮影響，預計星期三上午本港沿岸增水約2米，最高水位普遍可達海圖基準面以上大約3.5米至4米，如吐露港水位更可能高達海圖基準面以上4米至5米，市民請採取適當預防措施。咁我哋講咁耐啦，睇下風暴錄緊啊！咁現時華家沙已經去到700公里，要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22公里，大致移向珠江口一帶。咁咧，我哋睇下呢個預測圖，呢個唔得嘅，我撈緊啊！啲先啊！即係我就入過啊嗱，我再入過先，我就入過先啊嗱。咁我哋咧今日嘅9點40分嘅颱風速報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咧聽日見，拜。